你都係一個可靠嘅人咧，你都好好啦。所以咧係一個好 reliable 咧，比較沉實老實嘅角色。好啦，又了解下6號嘅特點有啲咩嘢啦喎。嗱，第一咧，佢哋係忠心耿耿嘅，所以如果你好似我咁咧，10年可以轉咗5份工嗰啲咧 ，very likely 應該就唔係6號嚟嘅。6號咧好中意 stay 喺一個團體度，但係記住啦，佢嘅精神咧同我之前講嘅 number 唔同喎。1號轉唔轉工㗎？1號咧可能都唔係太轉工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覺得轉工唔應該啊，佢要循規蹈矩啊。但係6號嘅唔轉工係咩咧？係因為我要 stay loyal to 呢個團體嘅。所以好多公司咧，可能個6號咧都會做好耐。總之咧，我係一個可靠人咧 ，when I'm around， 我咧係一個咧你可以依附到嘅人啊 ，loyalty 好重要。好啦，第三件事咧，佢係一個好穩重可靠嘅人嚟嘅。基本上咧，你揾到佢做嘢咧，應該完全唔使擔心佢嘅責任心啦，同埋可靠程度。而佢哋做嘢咧，亦都係相當之穩陣嘅喎。嗱，穩陣到一個咩程度咧？我又舉個例子。當時咧，我記得我喺打緊工嘅時間咧，咁有時我哋嗰啲 company trip 啦，咁因為我時公司可能又成本唔係好高啦，我哋都有2個同事 share 一間房嘅。咁咁啱我 share 咗間房咧，就係一個6號嘅同事。咁就知啦，6號同事一般咧都係又係好 logical 啊，好理性咧，同埋好可靠咧，好信賴嘅嗰種人嚟嘅。咁我記得當時做咗啲咩嘢咧？啱啱入到間房咧，佢就同我講啦，基於我陣間攞匙嘅時候咧，我哋盡量攞啲咧4樓以下嘅房間。咁我諗緊做咩要4樓以下？跟住高啲個景先靚㗎嘛。後來問下佢啦，佢話：因為咧，如果有起火燭咧，個雲梯應該我計算過最高就係上到4樓，咁我諗會穩陣少少嘅嚇。OK， 我冇諗過呢件事啊，幾好玩。好啦，翻到間房啦，咁我就喺度 unpack 嘢啦，喺度影下相啊，欣賞個洗手間啊，咁住 post social media 啦。佢係點咧？佢突然間就行咗出嚟喎。咁我諗做咩咧？你咪走去睇個泳池，睇個bar咧。我出去望一望，佢喺個走廊度咧，自己喺度行喎。咁咧好慢咁踱步咁行嘅。咁我見佢行得咁慢啦，我諗住做咩咧？我就衝去前面咧望翻佢啦。佢究竟做緊咩咧？佢竟然係眯埋咗眼。跟住我忍唔住多咗佢啦。我話：喂，你搞咩啊？我計算緊咧，如果到時真係有咩事係煙霧瀰漫嘅情況下咧，大概行幾多步會去到個 exit？ 你等到我一陣先。咁我叫你幫吧，幫吧。嗱，再一次，大家明白咧，啲例子咧有少少嘅修飾，增加個娛樂度嘅嗱。但係個情操嘅問題，你唔使做到咁極端，你先至係個6號嘅。但係你有冇呢啲好穩陣可靠部分咧？所以啦，如果你真係有個 partner 又好啊，朋友好啊，6號同你去旅行咧，係真係冇擔心嘅。佢必定會係包底，即係嗰啲咧一個等晒全世界你哋去玩嗰啲啦。嗱，呢啲咧就係6號一般有嘅犧牲精神啦。2號都有犧牲精神，但係2號咧係為咗想幫你，6號咧係為咗個團隊咧，同埋我要係一個可靠嘅人啊，得唔得？呢個咧係2個唔同嘅感情同埋感受嚟嘅。好啦，佢哋咧亦都好依賴權威嘅喎，所以我就話啦，因為6號咧本身係唔中意做決定嘅。